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SAMMBC 啊。今日有兩樣嘢要做嘅，就係呢。第一就係活動制嘅新嘅啦。咁咧投票嘅活動呢，因為又有多一個人呢，就想加入呢個候選者，就係第9位啦。佢就係 Battle Spirit 後面加個 X 嘅，咁樣就係佢啦。咁佢係第9個，咁咧呢一個呢，就係我答覆佢啦。嗱，你係可以加入我嘅候選者度嘅。咁啦，之後呢，第二樣嘢呢，就係要開封卡盒。一個卡盒同埋2包爆鹽之霸道嘅。咁好啦，個卡盒就好靚啦。等我開下卡盒先。個卡盒好靚噶，但係咧呢個唔係 BS 卡盒嚟嘅，呢一個卡盒係Teal Master 嘅卡盒嚟嘅。好啦，等我開咗佢先。哇，係咁難開嘅。哎呀，跌咗添，對唔住啊！我開咗個卡盒先，好靚㗎呢個 Teal Master 卡盒，我見到。嗱，個 Teal Master 卡盒就係咁啦，好靚嘅。咁打開，裏面就有一塊咁嘅嘢嘅。咁咧都裝到好多張卡嘅。同我，因為點解我買個新嘅卡咧，就唔係因為想裝第二副 Deb 啦，就係因為咧舊嗰個咧係爛咗嘅。可能呢度睇唔到爛，呢度變咗爛咗，呢度成個爛咗嘅。咁咧仲有咧，其實我魔術貼已經爛咗㗎啦，我黐翻嘅啫。咁所以咧就買翻個新嘅，好靚，所以我就買呢個啦。咁之後呢，就開封呢2包嚟啦。咁我首先開封呢包先啦。喺奇趣天地買，有人問我係咪喺寶林嗰個，即係喺新都城嗰個奇趣天地？冇錯，喺新都城奇趣天地度買嘅。咁第一包。仲有張綠色嘅閃嘅。咁之後開埋第2包啦，第2包都係喺奇趣天地買，開唔到添。開到，開心。喂，仲有張咁嘅垃圾粉腸 X 喎！GTA 6你睇一定好猛，又係中呢張咁嘅垃圾 X， 仆街係。我都中過好多次啊，不過有陣時咧，有啲咧我冇拍到片咧，中好多次。不過買背晒俾人。好啦，就係呢張咁咧。當然啦，嗱你睇下呢個卡咧，係唔止紅色嘅 feel， 係黃色嘅 feel 嘅。所以我突然間覺得咧好靚，好似黃金咁咧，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卡。咁咧就中咗2張嘢啦，中咗1張。咁咧今日嘅 X 同埋閃咧就係呢張啦，同埋一張綠色嘅閃啦。咁之後咧我就講翻呢個活動制，就投票活動。咁咧請大家投票啦，因為咧呢個投票活動係到下個月嘅。咁即係月尾會完結，咁下個月先會公佈嘅。咁咧 Battle Spirit X 呢一個用戶咧，你就入咗呢度啦。咁咧你嘅成績咧都會喺我下次公佈全部嗰陣時咧就會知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我都講完啦，就拜拜。